嘿，咩事啊，靚女？我想話俾你知，好中意上你嘅堂㗎。哦，係咩？多謝多謝。呢個電話號碼，逢星期4晚，我阿爸阿媽都出去打橋牌嘅。你得閒咪過嚟教我睇《金瓶梅》咯，嚇？我係教師嚟，我有專業㗎。真係可惜㗎啦，《金瓶梅》同專業唔可以溝埋一齊。你可以侮辱我靈魂，但係唔可以侮辱我嘅聖體㗎。學生嚟㗎嘛，唔可以咁淫蕩㗎嘛。咩話？佢唔翻嚟食飯，第日唔使知我借錢俾佢買車啊！有我同阿正落去唐人街買啲糖果就翻嚟㗎啦。喂，仲落唐人街？我約咗條女喺攤攤等喎。第日有仔女，千祈叫佢哋唔好忘本啊！喂，我真係好本㗎，佢真係等咗好耐㗎。今年清明有冇去拜你阿媽？有，4月11啦嘛。4月11唔係復活節，當你媽係耶穌啊！喂，我追你舅母嗰陣咧，晚晚都發夢見到佢㗎。你有冇發夢見到你中意嘅女仔㗎？冇。喂，你知唔知一個好老婆係點樣揀嘅？點啊？我教條橋俾你啊！呢條橋咧，我外父教嘅。嗱，一陣間埋台食飯嘅時候咧，你就睇下佢識唔識叫人食飯。如果佢識咧，就證明呢個人好細心，識得入鄉隨俗，尊重我哋嘅禮儀，明白？係嘛？如果佢唔識叫人食飯咧，就真係好極都有限啦。你老我都幾絕啊！我咪就咁落答咯。